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分享一下點樣自己換個寬紋線個插頭啦。咁大家都會好奇問：你買寬紋線正常唔係應該有兩邊頭咩？要自己換呢？咁其實有三個情況呢係需要你自己換嘅。第一，可能你買嗰條寬紋線太長啦，長到可能係要以一箱箱咁買，唔係以斷搣咁買咧，咁就呢啲到時你放完線要自己剪嘅，要自己爭翻啦。咁第二個可能啦，就係你要穿翻個喉做暗喉。咁正常，如果你全屋裝修，你同裝修師傅講，裝修師傅會同你穿定嘅。咁但係穿咧都話要剪個頭咧，因為你可以望一望呢個頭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嗰啲喉冇彎位就冇問題啦。但係正常係唔會冇彎位嘅，要轉彎嘅。轉彎其實唔夠位轉㗎，所以通常啲水電師傅都係會剪咗個頭，跟住再穿再爭翻嘅，係啦。咁當然你可以，譬如話你住落咗有少少需要，可能電視機移咗位，router跟住要移啦，咁到時就可以自己穿翻咯。咁唔緊要嘅，你就算冇喉咧，可以跟翻電視機嗰條線，因為正常電視機就獨立一條喉，有條。得電視機條線咧都其實夠位去穿嘅，你只要買條穿線打穿，跟住再爭翻，亦都可以嘅。咁第三種情況咧，就係因為有啲頭咧用得耐咧，譬如話啲位你長期咁樣90度屈嘅，咁有機會屈傷咗條線咧，咁你要換咯。咁你冇可能因為呢個頭屈，其實呢啲線又好少有問題嘅，等於電線一樣嘅。咁通常呢啲頭啊接駁位壞咧，咁啊變咗你唔可能去成條換噶嘛，都係換個頭再爭翻再用過咯。好啦，其實換嗰個線都好簡單啫，你只要上淘寶或者拼多多買翻呢個專貨寬頻去剪鉗器嘅，跟住最好買個 package 啦，咁會連買啲水晶頭同埋呢個膠圈嘅。咁呢個就睇你需要落唔落啦，呢個一定要落啦。咁我建議啦，其實10個同20個嗰個 package 價錢唔好遠，你買20個啦。因為其實如果你第一二次去爭呢個寬紋頭咧，有寬紋頭啦，有機會爭錯咗嘅性嘅，咁就變到多啲替換咯。咁同埋買埋呢嚿嘢，呢嚿嘢就其實 package 都有嘅。呢嚿嘢其實你駁完咧，點肯定自己冇駁錯咧？冇理由穿晒線先知，原來駁錯，跟住又搞大輪噶嘛。咁最好爭完個頭再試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啫，插兩邊，跟住有啲燈嘅。咁一邊一個頭啦。咁如果兩邊個燈咧，大家對應翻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咧，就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好簡單啫，事不宜遲，咁就教大家點做啦。嗱，呢個我當剪咗個頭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好簡單，攞把鉸剪，咁就剪少少口，套翻嗰條深線出嚟啫。其實正常寬紋線就8條深嘅，咁慢慢撬啦。咁大約呢幾條線就露2cm 就 OK 啦。咁預2cm 到啦。記住反一反，數下咪8條線喎。咁如果某啲特別短嘅，我哋再拉長少少咯。咁到時我哋齊口剪夠2cm 咯。咁就反啦，我哋就呢啲皮肉剪咗佢啦。其實唔難換嘅，你只要齊工具就可以啦。咁我其實我有個寬紋 friend，佢直頭係冇呢個夾添㗎。佢好似揾把類似啲針仔搓仔，慢慢逐條線呃入去啊。咁時代唔同咯，而家都就呢個方面，你只要啱線懟落去夾一夾就係啦。好啦，咁剪完啦，咁就中間有呢個十字骨嘅，我哋都要剪埋佢，因為其實呢個固定條電線唔好俾佢咁遠啫。因為你唔剪咧，其實我哋爭唔到嘅，咁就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數下係咪有8條先，係啦，8條啦。咁但係有啲長有啲短唔緊要嘅，我哋就
排好次序就一下去剪啦。最緊要剪齊之後咧都有2cm 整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幾隻顏色咧，其實我哋對應翻啦。咁我就有啲奇怪，有啲顏色就譬如有橙白啊，sorry 係白藍啊、白橙性嘅，咁其他又冇嘅，咁唔緊要，因為呢條線6A 又唔同我同我剪嗰啲嘅綠線啊，有啲唔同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係對翻顏色剪，咁就爭冇問題啦。咁好簡單啫，好似睇翻我個圖咁樣啦。嗱，我哋揀咗白色。跟住就橙色，跟住就其實睇翻啦。嗱，其實條十字骨咧，每2條有一組嘅，基本上我哋跟翻嗰組嘅接就 OK 啦。如果顏色真係分唔到啊，顏色分類就好似而家手揸咁樣咯。咁第一由左手邊開始啦，就係白橙啦。橙色，跟住就白綠、藍色、白藍、綠色、白棕同埋棕色。咁棕色嘅意思就係啡色啦。揾隻手揸住，跟住我哋又攞鉸剪啦，剪平佢一定齊口啦。咁啊，大約2cm啦。剪完就唔需要話好似普通電線咁要幫佢再開髀插入去啦，唔需要啦。咁我哋記住要平排揸住8條線，係啦，跟住攞個水晶頭。咁對應翻，其實有8個窿嘅，對應翻咁放落去，係啦，慢慢放落去，咁就放完落去啦。跟住一隻手揸住個頭同埋夾住條線，唔好俾佢走位啦。咁跟住另一個啦，我哋就放落呢個夾度，咁佢會自動咧去幫你夾死落啲銅片嗰度啦。嗱，咁啊跟翻個形狀啫，咁啊尖頭喺上面，咁我哋就咁放落去啦，跟住就咁夾，咁就 OK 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加個套咧，夾之前加個套先，再穿落去。咁就我哋可以開始試用呢個試有冇駁錯啦。咁呢個就係試你自己有冇駁錯啦。嗱，1、2、3、5、7、8，咁其實代表8條顏色嘅線啦。首先開咗機啦，然後我哋插咗第一邊先，咁一個插呢度，另一個啦就插第二邊。嗱，可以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啊全部顏色對應翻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咁最後就可以去插翻你嘅 router，再連翻電腦試下速度有冇問題咯。其實好簡單。咁今集分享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分享過啊，拜拜。